就係我哋拱北關口最大嘅冷尾樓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，包括呢度做咗一排鞋櫃，去睇下呢啲全部幫我哋做好咗。即係好多澳門街坊咧，成日話想話，我行路可以翻澳門嘅，嗱呢啲就真係行路可以過澳門啦，就好喺個廳做得比較大。咁啊廳嘅開更咧，佢係有做到5米嘅一個開更，咁成個廳咧就會比較舒服嘅。全屋嘅呢啲護牆板都幫我哋做好咗下啦，呢啲包埋護牆板嘅全部都係到時交標有嘅。咁呢邊咧仲送埋我哋一個全屋嘅智能家居控制嘅，咁啊到時即係你開呢邊啲窗簾啊、啲空調啊，全部都可以喺呢一個控制，即係你講一聲打開窗簾咁啊，佢就打開啦，即係打開空調咁啊就打開啦，就比較方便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D。今一集咧就帶大家嚟到我哋嘅拱北關口，咁好多街坊咧就成日話有冇啲近拱北嘅樓盤啊，或者係近關口嘅樓盤，或者行路就可以過關嘅樓盤。嗱，今日咧就帶大家過嚟睇下啦。咁而家位置咧就位於我哋迎賓大道嘅路上，咁大家可以睇翻我身後呢兩棟嘢啊。嗱，雖然佢今日唔係主角，但係都要同大家講下嘅。嗱，呢兩棟嘢咧就係我哋拱北關口最大嘅冷尾樓啊！你冇聽錯啊，係冷尾樓嚟嘅，冷尾咗成30幾年。即係我未出世嗰時已經係冷尾嘅啦，但係佢就唔係今日嘅主角，即係同大家講下嘅啫。咁今日嘅主角咧就係佢正對面呢一度嘅住宅啦。咁呢一個住宅咧就叫觀城246，咁啊總共咧就得2棟，項目咧就唔係話特別大嘅，咁啊就分2個單元，一單元同埋2單元。2單元而家咧係仲未開售嘅，而家賣緊係我哋嘅1單元。咁啊係準現樓嚟噶啦，明年嘅6月份就收樓，即係仲有8個月嘅時間就可以收樓啦。咁1單元咧總共係有3個面積嘅，一個咧係65平方嘅2房，同埋一個咧係81平方嘅3房1衛，仲有一個咧就係95平方嘅3房2衛。咁有一個面積已經係賣晒噶啦，就係我哋嘅81平方3房1衛已經係賣晒，而家剩低咧就得2個面積，一個係65嘅2房，同埋一個95嘅3房。嗱，呢個就係而家賣緊嘅面積啦。咁就係同大家講翻嘅位置先，咁同大家話近咋嘛，行路就可以翻到澳門啦，係確實噶吓。門口嘅呢一條迎賓路咧，直行落去15分鐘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拱北關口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噶吓。因為拱北關口大家就好熟悉噶啦，咁啊後邊就係我哋嘅拱北市場，再行落去咧就係我哋嘅拱北關口就可以過關啦，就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廢話就唔同大家多講啦，重點咧係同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嘅戶型係點樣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一棟嘅實體樓呢度啦，而家咧喺28樓，咁總共咧係有2梯6伙噶。因為呢度咧佢細面積會比較多，所以戶數咧相對起身就會比較多啲嘅。咁我哋首先帶大家睇我哋2房嘅面積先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佢就有一個消防門嘅，咁到時交樓都係有嘅吓。但係咧你就平時可以打開嘅。咁入到嚟咧2房咧，佢總共係有3戶嘅，03同埋04同埋05。咁呢度要重點同大家講啊，03同埋04咧佢係一個積嚟嘅。咁05咧又係另外一個積嚟嘅，雖然佢都係2房，但係唔同嘅。咁我哋先睇翻我哋04呢邊，因為03、04一樣嘛，我哋睇翻04先。咁佢入嚟睇下，佢65平方咧，佢就做到2間房嘅。咁佢交標咧就係我哋而家見到係呢一個啦，即係你收到樓就係咁樣。咁首先入到嚟咧，嗱呢邊呢啲櫃咧都係幫我哋做好咗嘅。嗱呢啲全部都係有嘅，包括呢度做咗一排鞋櫃，去睇下啦。呢啲全部幫我哋做好咗，咁到時就比較慳心思啦，就唔需要自己再去做鞋櫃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呢邊呢個係咪櫃嚟㗎？我睇下先。哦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佢係一條柱嚟嘅，呢個係一條柱嚟㗎嚇。咁到時呢一個位置可以擺一個雪櫃啦。咁應該都有米八左右啦，米八都有嘅，呢個擺到。咁呢邊咧仲送埋我哋一個全屋嘅智能家居控制嘅，咁到時即係你開呢邊啲窗簾啊、啲空調啊，全部都可以喺呢一個控制，即係你講一聲打開窗簾咁佢就打開啦，即係打開空調咁就打開啦，就比較方便啲㗎啦。咁可以睇下我哋呢邊，咁陽台咧佢就係封咗嘅，佢呢一度啲戶型我啱先睇咗下，佢全部咧都係冇陽台嘅，即係幫我哋封咗咁樣嘅。但係咧，佢到時會送我哋啲晾衣架啦，咁呢度可以開窗出去嘅嗱，因為到時呢度係冇風㗎嘛，咁你可以做啲筒門都得嘅。咁到時交樓咧，呢一個櫃都有嘅，嗱呢邊都有櫃嘅，呢邊呢啲都有嘅，嗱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，所以佢交樓標準咧啲櫃做得都好多嘅。咁我哋客廳嘅開更係3米半嚟嘅嚇，呢一個2房。咁客廳、餐廳佢同等尺寸嚟嘅。跟住我哋睇翻廚房。
65平方嘅廚房就仲 OK 嗱，可以睇下呢邊仲有一個窗嘅嗱 OK 嘅，咁呢一個位置到時都可以擺雪櫃嘅，雙門都擺到嘅呢一個位置都 OK， 咁你呢度都可以擺，呢邊都可以擺，兩邊都可以擺，咁就睇你自己啦。咁啊，如果擺入邊呢一個位置就可以擺其他嘢咯，咁啊擺乜嘢就睇你自己啦。咁啊，再過嚟就係我哋房間嘅位置啦，可以入嚟睇下。咁我哋到時呢啲護牆板都有做好咗嘅嚇，嗱呢邊有幫我哋做好護牆板嘅。咁我哋先睇翻左手邊呢一間先，嗱咁啊交標見到嘅都 OK 嘅，嗱飄窗係贈送，咁都有幫我哋做埋啲衣櫃嘅，所以佢交標就會屬於比較高啲嘅啦。嗱呢啲全部都做好咗嘅 ，OK 嘅，包括全屋嘅冷氣咧都係送埋俾我哋㗎嚇。咁啊跟住再出嚟睇翻洗手間，兩房嘅洗手間就算 OK 嘅，我睇下。其實 OK 嘅，因為佢入邊咧仲有一個飄窗位置係贈送埋，而且個飄窗都好大嘅，而且我哋嘅智能馬桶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嚇。咁啊，最後呢一間就係細房，嗰間係主人房，主人房佢係有做埋衣櫃，呢間細房佢就冇啦。細房咧佢就比較長條啲嘅，而且包括佢呢一個飄窗咧都係比較大。咁如果咧呢間細房到時做咧，應該就做榻榻米㗎啦，即係你做全屋定製嘛，做出嚟做榻榻米鋪過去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兩房嘅面積啦。咁呢一個咧係 A1 嘅，跟住我哋帶大家去睇個 A2 嘅，佢同樣啊都係我哋一個兩房嘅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呢一個係一個示範單位嚟嘅，交標咧就係我哋啱先睇嘅呢一個先係交標啊。咁一樣電子密碼鎖門係有嘅，咁啊入到嚟啲櫃就係同我哋啱先睇嘅係一模一樣。咁加埋咧佢廚房睇起身會比較舒服啲。嗱佢係咁樣嘅，去望下嗱。我反而中意呢啲咁樣嘅廚房，會即係企起身會比較舒服啲嘛，唔會好似啱先咁樣。雖然佢差唔多大，但我好似覺得嗰邊係有啲窄，呢邊有啲大咁樣啊。咁啊，交標就全部都係有噶啦，正常噶啦。咁廳咧就一模一樣，因為佢面積係一模一樣，就係啲間隔唔同，其他就冇咩區別噶啦。嗱，呢啲包括啲櫃都係交標，空調啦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。咁佢重點睇下我哋啲房間先，因為咧啱邊咧係兩邊開噶嘛。兩雙開嘅，咁啊而家咧係即係咁樣嘅啦，唔同嘅啦戶型。咁啊首先睇翻我哋洗手間先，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就冇啱先嗰個舒服，即係睇起身，即係我本人啊，我覺得就唔係特別舒服嘅，即係因為你個咁樣開出嚟嘛，就有啲奇怪咁咯，但係啲交標都係一樣啊，智能馬桶都係有嘅。咁呢間咧，我睇下先。但係呢間好似冇啱先嗰間舒服。呢個位置係主人房嘛，主人房櫃都係有嘅，望到就係望住我哋前生咯，望住珠海前生嘅。咁啊空間就 OK 嘅，呢邊先係 BB 房啊，空間就一般般。反而我覺得呢一個 A2 嘅戶型咧都冇啱先嗰個好。如果係俾我揀咧，我反而會揀翻即係前邊嗰個兩房會好啲，因為雖然佢面積係一樣嘛，但係嗰個咧即係啲間隔睇起身會比較舒服啲嘅。咁啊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兩房嘅面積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呢一個就係我哋三房嘅單位啦。咁可以過嚟睇下，佢一樣啊，佢都要經過一個消防門入到嚟先係我哋呢一個三房。咁三房咧就係01同埋06，咁啊呢兩個都係同樣嘅面積，都係95平方嘅三房兩衛啊。咁可以入嚟睇下。佢其實交標咧就係同我哋啱先睇嘅兩房係一樣嘅，即係全屋嘅呢啲咁嘅鞋櫃啦、衣櫃，包括我哋用腿嘅嗰啲櫃，全部都幫我哋做好咗嘅，咁就比較慳心思。咁啊，首先睇翻我哋廚房，咁95平方嚟講咧，廚房就確實係有啲細噶啦，最多企兩個人已經冇位噶啦。但係交標就算 OK 嘅啦，嗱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，全部都做好咗噶啦。交標就冇咩好講嘅啦。就 OK 嘅，冇問題，但係就為嗰個廚房有啲細。咁過到嚟咧，呢一個95平方好咧，佢就好喺個廳做得比較大。咁啊，廳嘅開間咧，佢係有做到5米嘅一個開間，咁成個廳咧就會比較舒服嘅，相當於好似而家嗰啲第四對住宅咁樣嘅，佢成個廳就會比較舒服嘅啦。咁啊，到時都係一樣嘅，我哋啲全屋嘅空調啦，咁包括我哋嘅。呢個晾衣架都幫我哋做好咗，嗱呢一個櫃都係做好咗嘅，咁就比較慳心思計啦。包括全屋嘅智能家居控制啦，全部都係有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，咁啊餐廳而家擺呢一個位咧就坐到6個人都坐到嘅，
往呢邊再拉翻啲咧，就坐到6個人嘅啦。空間就唔細嘅，特別係個廳會比較舒服嚇呢個。咁全屋嘅呢啲護牆板都幫我哋做好咗嚇啦，呢啲包埋護牆板嘅全部都係到時交標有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睇下呢一個工位先。嗱，工位反而係 O K 嘅，你睇呢個工位係咪夠大？嗱，呢個就真係大㗎啦。呢個洗手間我就中意啊呢個，而且全屋嘅智能馬桶都有嘅。嗱，過嚟睇下呢一個洗手台就 O K 啦，呢個高度，因為我哋前幾期有睇過珠海市區一個樓盤嘛，我就話佢啲洗手台做得太低啦。咁呢一個洗手台咧就做得真係 O K 嘅嚇，夠位嘅，即係唔會話太低。咁啊，跟住睇翻呢間係 B B 房。B B 房就正常啦，冇咩特別，因為我哋平時睇嗰啲戶型 B B 房都係咁方方正正。咁跟住睇翻呢間就客房，客房都做到榻榻米。佢呢度咧95平方嚟講，啲實用率就唔係話特別高，因為啲房間唔大，就係個廳大咗，房間我覺得麻麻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，嗱咁樣就正常，但係咁樣就大嘅啦 ，OK 嘅。但係佢洗手台有啲細，可以過嚟睇下洗手台。嗱呢啲就如果做到呢度就好啲，但係做到呢度咧，佢呢個馬桶又冇位放，所以佢只能做咁細嘅啦，有啲細。咁啊入到嚟主人房，佢呢張米五最多啊，呢一張。差唔多米5嘅床，佢擺咗張米5。如果你最多擺咧，擺米8咯，米8呢一個位置就細啲，米8都擺到嘅。咁啊，飄窗陣喪嗱，呢啲櫃都幫我哋做好咗，就慳生啲啲咯。其他就冇咩特別，我睇下係咯。空調係有啊嘛，全屋空調送埋俾我哋。咁望到呢邊望出去就係我哋嘅領袖城啦，大家應該都知㗎，領袖城呢個咪領袖城1號咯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95平方嘅生房啦。好啦，咁生個面積咧就同大家睇完啦。咁面積咧，我睇咗即係兩房都好，生房都好啦。我覺得實用率就唔算話係特別高嘅，即係就係比較正常啲咯。你實用率大概係90%左右嘛。咁其實而家你普遍咧，除咗第4代住宅，基本上實用率都係90%出頭啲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唔係話啲第4代住宅係100%實用率嘅。但係呢一度咧，唯一好就好喺佢近拱北。即係好多澳門街坊咧，成日話想玩，我行路可以翻澳門嘅。嗱，呢啲就真係行路可以過澳門啦。落到樓下咧就係我哋嘅涼粉橋，咁你大概1公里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拱北嘛。咁行路都係15分鐘左右。包括我哋對面咧可以睇到就係我哋嘅領袖城啦。咁領袖城大家應該就係好熟悉㗎啦，大家就知啦，拱北係嘛？咁啊下邊再過去咧就係我哋拱北市場啦，同埋我哋口岸市場啦。咁基本上就喺呢周邊啦。咁位置嚟講咧就真係會比較好嘅。咁就係講翻價錢，咁價錢嚟講咧，我哋啱先係睇咗兩個面積嘛，一個係65嘅兩房，就係03、04、05，咁啊總價大概就喺200萬左右，咁啊首期咧就係30萬，一個月咧大概就供7100蚊左右嘅，咁啊跟住咧就係我哋呢一個95平方嘅生房啦，咁係01同埋06嘅，咁呢一個咧總價大概就係300萬，咁你首期大概就係45萬，一個月咧就大概係供10700蚊左右嘅。咁呢一個價錢咧，我覺得擺喺拱北關口呢一個位置嚟講咧，就即係唔算貴嘅，係算正常嘅呢一個價錢。但係你話平咧，就真係都唔平嘅，係咪先？但係你話貴咧，佢都唔算貴，3萬3嘅單價。咁如果你係啲低樓層啲咧，3萬1到3萬2咧都可以買到呢一個價錢，我就覺得 OK。因為畢竟人哋係真正係拱北關口嘅樓盤嘛，你真係行路就可以翻到拱北嘅，就係方便嘅，係咪先？咁啊呢一期咧，我哋就講到呢度啦。我係阿 D，我哋下期再見。